そう、エヴァンゲリオン連合機だ。待ったね。総員注文準備。食べ直したんだ。食べ直した。今3つのバーガーが集結する。ざく切りポテト、肉厚ビーフガーリックマヨ、メキシカンチーズチキン、チーズダブルテリヤキ。美味しいフィールドを展開。タラタタタ。咁就開呢一個《Evangelion》30週年同呢個麥當勞 collab 推出嘅一個商品啦。呢盒嘢咧都賣咗成1年幾噶啦，雖然就唔係最快手嘅開箱啦，不過都係屋企積咗好耐啦。說明書就 OK 唔睇啦，咁就由隻2號機開始玩啦。話一拎上手嗰個手感同尺寸咧都非常之 good 啦。喂，可以將呢條薯條掹出嚟咧，真係勁有儀式感咯。同埋咁都俾佢諗到可以將呢條薯條設計成朗基努斯之槍嘅扭紋造型啊，個 designer 咧真係天才。呢一條扭扭薯條咧就好似你新年期間明明自己連加大轉扭扭薯條嘅錢都冇啊，但係炒薯條個威哥哥仔啊或者係姐姐仔啦，咁就兜多咗一條扭扭薯條俾你，成包薯條裏面就僅此一條嘅啫，咁你就知道哥哥仔對你有意思啦。咁又睇下啲關節，扭下啲 detail 咁樣啦。咁我諗 EVA 裏面比較 signature 啲嘅 parts 應該會係佢膊頭上嗰2個驅速器啦，而呢一部2號機咧就用佢薯條突出嘅部分構成咗呢個驅速器嘅形狀啦。我覺得呢個設計又係勁到黐線咯。咁都老實講，佢啲可動咧就唔係話啲咩超勁爆嘅，但都叫做勉強扭到一啲咧比較有動感啲嘅動作。平時啲朋友仔咧就話麥當勞有嗰啲咩 secret menu 啊，呢啲嘢咧通常都係鳩搞啊。咁我又不如分享下一個隱藏玩法俾你哋啦。都係嗰句啦，嗰個手感同比例呢2個字舒服。咁要講清楚啦，呢杯唔係一杯汽水嚟噶，佢係一杯 milkshake 嚟噶。咁個盒係咁樣寫，我咪咁樣講咯。咁傳聞就話嗰個杯嘅杯蓋呢，上面嗰啲圖案係代表住唔同嘅飲品啊。咁呢幾個圖案又係咩意思呢？輻射飲品啊，打開嚟睇下咪知咩料咯。哇，咁今次又唔係滑嘟嘟嗰啲紫色汁啊，呢個色水呢，睇嚟就大鑊過滑嘟嘟汁啦，係嗰啲 LCL 嘅橙汁啊。咁啊話說咧，個外盒嘅內扣 design 咧就係一個格勒夫嘅造型啦。不過我覺得咧，直接攞佢個杯嚟做機艙就 OK 啦。佢咩料真係勁得意咯。咁又睇下隻嘢，扭下啲 detail 啦。佢一路玩緊呢隻嘢嘅時候，覺得佢俾到我嘅感覺係咧，用一個有限度嘅可動，再加上一啲想像力，咁啊嚟擺出一啲動感啲嘅動作啦。即係嗰啲新式啲嘅玩具啊，又多機關，又有超勁爆嘅可動啊。但實際上你又唔係好敢去玩啊。即係講真，玩兩玩就冇咗1000零2000蚊噶啦。所以我會覺得有時呢啲仿復古玩具呢，真係有佢自己獨特嘅魅力之處喺度咯。咁都想補充多少少點樣評價一個 M 記嘅玩具出唔出色呢？就真係要睇佢下盤嗰個位呢，可唔可以紮痕個馬？因為呢一樣嘢係 M 記玩具嘅精神傳承嚟噶。咁大個包，你食唔食得晒啊？你有冇諗過其他人啊？你對唔對住地球啊？咁就掀開塊包皮先，識食嘅話都知道噶啦，精髓咧就一定係塊包皮度嘅。平時睇其他人去拍呢一啲玩具機械人開箱咧，嘰嘰咕咕咁就變咗型噶咯，會令你睇得好爽咯。咁我就懶得剪片啦，咁咪成條原片俾大家睇係點樣變咯。咁又到呢個睇下啲關節，扭下啲 detail 嘅環節啦。
我幾中意佢個背包嘅設計啊，因為喺我記憶中咧，初號機好似未用過一個咁大型嘅背包啊。咁亦都因為兼顧佢原本變形嘅一啲位置啊，變相呢個背包好多細節嘅位咧可以調整 angle 啊，令到玩起上嚟啊，擺 pose 嗰啲咧就可以更有動感啊。咁裝晒啲裝備之後咧，嗰個重裝感真係不得了啊！即係我咁大個仔咧，都係第一次見到初號機槍盾兼備啊！新世紀福音戰士呢個朵咧真係唔係流嘅，直頭依家變埋斯巴達戰士添啊！我差啲漏咗塊包皮。喂，唔係 AT feel 先啦。咁講到塊包皮咁正啦，唔知你覺得塊漢堡扒又點樣呢？我記得係買呢一盒嘢嘅時候咧，都係一個炒得 OK 金嘅時候購入噶。不過依家嚟講咧，其實個價位就回落翻一個即係正常限定商品嘅價格咁樣啦。同埋呢一盒嘢咧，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 Happy Meal 嚟噶，咁就要喺呢個日本嘅麥當勞 Apps 裏面咧抽選嘅方式咁樣買噶。所以無論係個價錢上啊、結構上啊、分件啊，即係整體上啦，個 cost 咧都會高翻少少咯。咁都順帶一提翻啦，如果想後追嘅朋友咧，咁佢成個包裝其實係會連埋一個膠袋嘅。始終我哋海外玩家咧都係經由一啲代購嘅途徑去購入啊，所以呢一個膠袋方面就真係要視乎嗰個賣家會唔會幫你 keep 得靚靚仔仔啦。同埋如果你購入嘅時候咧想方便用呢個袋嚟做手抽咧，基本上個手抽一定變形噶啦。如果你係嗰啲有強迫症嘅師兄啊，希望個袋係 keep 住完整無缺嘅狀態咧，呢一方面咧真係要注意下啦。咁我又想分享下一啲對 Happy Meal 嘅睇法啦。好多時一啲比較日系啲嘅角色啊，可能係機械人啊、蒙面超人啊、Ultraman 呢啲咧，一般嚟講咧佢哋都會有好多金屬嘅塗裝啊，或者好多堅力嘢啊、變形嘅結構之類啊。所以通常呢一啲 IP 咧喺一個 Happy Meal 嘅定位裏面咧，因為要降低個成本咧而 nerf 咗好多啊，亦真係會變成一個好規仔版嘅玩具咯。竟然變到咁虧嘅話咧，嗰個銷量當然都唔會咁理想啦。咁排除一啲比較日系啲 IP 啦，可能一啲比較國際化啲啊、老少咸宜一啲、大人細路都啱嘅 IP 啦，類似可能係 Mario 啊、Sanrio 呢啲咧，就長期都會出嘅。咁曾經最受歡迎嘅就一定係麥當勞嗰啲原創嘅 character 啊，嗰啲咩麥當勞叔叔啊、漢堡神偷啊、小飛飛啊、或嘟嘟嗰啲啦。咁就順帶一提啦，前排經過呢個深水埗長豐巷嗰陣啊，嗰啲麥當勞 character 嘅玩具咧一早已經俾人掃晒啦，就剩翻嗰啲 Snoopy 啊、Hello Kitty 嗰啲咯，即係狗也不。咁 Happy Meal 係咪真係變得唔 happy 呢？我就覺得咧應該仲有出路嘅。我上個月就去咗台灣啦，咁啱嗰一邊嘅麥當勞咧就同呢個 Gundam 合作。咁喺玩具類方面咧，佢就推出咗兩隻 QMSV 嘅元祖高達特別配色啦。首先佢原本盒蛋嘅價錢咧都唔係好貴啦。第二樣就係佢成本上咧唔需要開一個全新嘅模具啦。你會見到喺大陸嗰方面咧，唔單止呢個麥當勞有做到合作啊，連 Pizza Hut 都有啊。所以呢類型嘅 collection 盒蛋玩具咧，做一個快餐店嘅合作咧，真係有得搞噶。咁啱早2個月咧，香港就做呢個玉子將軍漢堡嘅宣傳啦。咁嗰陣時我已經好好奇啦，古天樂咁中意玩具咧，點解揾尋秦記原班人馬嚟做宣傳都唔推出項少龍啦，或者係兵馬俑嘅公仔咧？嗱，我唔係馬後炮噶，你睇翻我之前條片，佢未宣傳玉子將軍嗰陣，我已經話想佢出玩具噶啦。之後原來去到5月尾啊，先喺呢個 Comic Con 展出呢個 Cool MI 嘅古天樂宇宙公仔啊，真係唔該。如果古天樂下次再同麥當勞合作咧，幫我補翻一隻麥當勞 Special Edition 嘅兵馬俑公仔俾我啦。其實咧，啱先介紹嘅 Gundam 都唔係以呢個 Happy Meal 名義去推出嘅，我會有少少過意唔去啦，所以都推薦翻我心目中近年 Top 3嘅 Happy Meal 玩具俾大家。第一套新幹線戰士 Shinkarion， 同樣係有同 EVA 合作啦，細隻又可以變形。第二套係上年推出嘅 Minecraft， 又係細隻可以變形，好玩同埋得意。第三套就係 Stranger Things， 我唔知有咩賣點，但你中意可以儲。咁講完啲開心嘢，就係時候分享翻我細個嘅時候一個傷心樂園餐嘅經歷啦。咁有次我阿媽咧帶埋我同我阿哥去麥當勞啦。咁小朋友諗嘢好單純嘅啫，有得同啲 M 記姐姐玩喎。總之當時嘅心情咧就好雀躍，哇好開心啊，可以食麥當勞啊！哇點知我阿媽淨係買咗個餐俾我阿哥食咯。講緊係連我阿媽自己都冇買嚟食，我已經唔記得係咩原因啦。我諗係我阿哥趕住去補習俾佢食個快餐之類啦。咁當時忍唔到啦，
我要爆啦，我扭晒計啦。點解阿哥有我冇嘅？跟住就哀咗好耐啦，掠晒地噶啦，即係去到呢個年代咧，會俾人拎部手機出嚟拍片嗰一種級數噶啦。咁我阿媽死死氣又俾我去買啦，咁就梗係買開心樂園餐啦，又有得食又有玩具玩，咁啊滿心歡喜啦。我自己去個櫃台度買嘅，咁個收銀就一位哥哥嚟嘅，唔係女就已經打咗折扣噶啦。咁平時買開心樂園餐咧，嗰啲姐姐會好 nice 咁拎晒啲玩具出嚟俾你揀買邊一款啦。屌點知嗰日個哥哥咧問都唔問就求其塞款俾我，咁算啦，我拎翻去台嗰邊食啦。咁我一開個玩具咧係一隻唐老鴨舉起支筆啊！嗰陣時已經係好中意玩嗰啲又有得扭又有得擰嘅玩具，咁我就掹咗支筆出嚟啦，就冇之後啦。嗰刻我真係無奈到唔知有咩好講啊！自此之後咧我就好撚憎迪士尼啦，直到後來我玩咗呢個 Kingdom Hearts 之後咧，先冇咁憎迪士尼咯。咁條片終於要埋尾啦，難得開呢個 EVA 嘅玩具咧，咁叫做順手講多少少對 EVA 嘅感想啦。我記得有一次咧，同一個啱啱開始認識嘅朋友去傾一傾 EVA 咁樣啦，咁佢就講咗一句說話 EVA 呢一套作品咧，唔係人人都睇得明啊。咁我就諗啦，睇唔睇得明 EVA 係咪真係咁重要呢？咁呢個作品嘅本身咧，其實佢有一個好獨特嘅定位啊，即係例如你睇宮崎駿嘅動畫啊，又或者係攻殼機動隊啊、阿基拉嗰啲啦，抑或係今敏 Perfect Blue 嗰啲啦，即係呢啲動畫咧，佢同樣會有一啲探討社會現象啊同心理分析嘅部分嘅，但係佢唔好似 EVA 咁，又會有咩無口系啊、傲嬌啊、御者啊咁多個屬性咧，俾你去揀老婆啦，亦都唔會將個動畫定義為一個機械人番啊。總之就出勁多嘅機械人玩具 groups 俾你去收藏啦。簡單啲講，佢就係一套包含哲學同心理分析啦，但同時佢又加入大量 otaku 中意嘅元素喺裏面，所以我會覺得佢本身就係一個充滿矛盾嘅作品啊。因為事實上真係有啲 otaku 咧對呢一啲元素咧沉到不能自拔啊。所謂睇唔睇得明呢個作品咧，你可以話好難啦，亦都可以話好易啊。因為我覺得佢係取決於你有幾多人生歷練喺呢個作品裏面得到感悟咯。即係我覺得咧，稍為一個人想認識多啲自己啊，想自己變得更好咧，你點都會對裏面嘅哲學啊、心理分析咧係會有興趣嘅。咁如果你原本嘅心態都只係打算匿喺一個動畫嘅背後尋求庇護咧，咁就真係冇得救啦。咁我都想 remark 翻一樣嘢啊，大家真係唔需要急住去睇得明呢一套作品啊。其實跟翻自己嘅節奏，跟翻自己嘅步伐去行咧就 OK 噶啦。因為我自己咧由細到大咧係唔同嘅年齡、唔同時期睇 EVA 咧都會有唔同新嘅感悟啊。某層面上呢個作品根本冇一個睇得明嘅終點喺度啊。即係如果你係好中意 EVA， 但近排好似唔係好揾到快樂咧，我覺得都值得參透下呢個故事究竟講咗啲乜。即係你睇翻新劇場版終章裏面嘅真嗣咧，都因為佢錯過咗太多之後咧，佢先去選擇翻承擔翻自己過去嘅軟弱，面對翻自己嘅創傷，同埋去善待翻自己嘅情感啊。可能有啲人會覺得 Tale 都係一個動畫嚟嘅啫，真正面對困難嘅時候邊有咁順暢啊？喺現實嘅生活裏面咧，有時其實真係差你踏出呢一步㗎咋。咁你話幾時先有動力，幾時先有精神去踏出呢一步呢？我會咁樣去理解啦。首先大家唔好害怕再次受傷先，人生有邊個唔係走到最後滿身傷痕啊？你諗下，其實真嗣過往都係好撚鳩棘㗎咋，所以其實講咁多咁撚沉呢，最後都係好老土嗰啲嘢㗎咋。你放膽去體驗你自己嘅人生啦，咁都做翻一個總結啦。即係我覺得 Sayonara Subete no Evangelion 呢一個對白呢，佢所講嘅唔係叫你完全去捨棄或者嫌棄對 ACG 嘅熱誠啊，因為人生都好似一個 game 咁嘅咋。你可以同時 keep 住你對 ACG 嘅熱情啦，保持一個青春嘅心態啦，但同時你可以提升你處理問題、面對困難嘅能力啊，可能係處理一啲工作上啊、人際關係上啊，甚至係一個家庭嘅問題啦。千祈唔好俾過往嗰啲刻板印象咧，覺得你中意呢啲嘢咧一定係好幼稚啊。即係你保持住一個青春嘅心態，同埋你成熟嗰一面咧，佢哋其實係冇衝突嘅，佢哋可以兼顧咁樣存在啊。所以依家大個仔揾到錢咧，你都要兼顧咧，定期俾錢暗夜收明咯。我為咗拍呢條片嘅 opening 咧，最大嘅損失就係錯過咗食18件麥樂雞嘅 quota 咯。一諗到麥樂雞送啤酒呢一個成人嘅 Happy Meal，我都有啲肚餓。